你大概知唔知呢隻 game 玩咩啊？大概知噶啦，屌，大概知係嘛？捉伊恩啊嘛。咁咧佢入邊咧就係如果你匿得越明顯咧，但係又未俾人發現咧，你就會好高分嘅。係係啦，咁我覺得係你如果最低分嘅話入去都公道啊，係嘛？好，最低分係咪每場最低分自動入嚟？係咪每場最低分自動進場啊？就咁啊，屌就咁啊！點樣計分話？嗱，因為你如果越明顯，但係人哋見到你咧又冇射到你嘅話咧，咁你就越高分嘅。即係越望得你耐，但係佢又越冇射你咧，佢就會係咁加分咁樣噶。因為我而家揾咗隊老師過嚟幫手啊。因為點解咧？隊老師我睇咗佢少少直播，佢玩得比較廢嘅，所以咧好似都幾可以特登揾佢過嚟。幾啱玩啊，好似玩得偏廢嘅。你試下啲掣先啊，因為咧佢啲畫嘢嗰啲咧都複雜嘅少少。譬如你行啊跑嗰啲先啦，你起碼識呢啲啦。跟住咧，你掂到啲牆壁嗰啲咧，你係可以黐住喺上面嘅。OK，嗱，有一個小提示就係你唔可以陷入得太深啊。係咪陷入得太深咧？陷入太深，無用翻身到機場。係啦，就係會咁樣啦，即係陷入太深咧，即係咧人哋如果獵人咧1秒就會見到你噶。轉姿勢係點樣啊 R 撳實咧，你有得揀嘅，你可以配合下嗰啲位置咧，就撳 R 轉姿勢啦。咁譬如你揀完個姿勢之後點樣畫咧？嗱，你就撳 F。咁跟住咧，你一個好容易嘅掣嘅就係撳 base 咧，就係個招吸本啊。咁你就可以揀其他顏色，然後咧就游落你呢度嘅。比叔加啊，比叔你比叔都勁勁地，不過都可以嘅。你圍內啊嘛，有乜所謂啊？佢唔做足係冇事發生嘅喎。係，都係嘅。唔係比叔都勁啊，因為。誒唔係，我諗到啦。唔係，我係 OK 嘅，我諗到啦。誒，比叔你想用呢個啊？唉，你用啊！一定係我諗到啊！我哋唔會死，我哋唔會死。係啊，你信我，我哋唔會死嘅，放心。好啊，信你咯。唔會死，信我，我哋係唔會死嘅。我嗰日都見到呢一個咧，好屈啊呢個。邊唔邊啊 OK 嘅。 OK 嘅，咁我想問使唔使游啊？唔使啊。唔使游。喂，你唔好講咁多啦。好多資訊喎。冇事。打啲人先。我想問隊 JJ 係邊個啊？我嚟。嘈你好乸瓜喎你！喂，嘈你真係黐筋啊！有少黐筋。喂，等先邊個梵高啊？喂，梁少你咪黐線噶！梵高係邊個啊？梵高係米師傅啊？米師傅弱智喎。米師傅你真係同人弱智嘅米師傅。弱智級數。喂，米師傅你真係驗下，你唔係要驗，你要驗腦啊，米師傅。你定少少啊！我要進來你。大佬，米師傅咁樣睇唔到我，真係做乜都得啊！認真，你真係有病嘅喎。你定少少。我要進來你。你定少少啊！我只能夠講，比你更有病嘅仲有梁少。大家吹下口哨先啊！你揾一陣先啦，應該一眼揾到梵高噶啦。好啦，黐線，梵高仲有分啊！我頂你個肺。但係你已經 miss 咗啦。梵高仲有分。咪撚過嚟啊！屌你！認真。哇，其實呢個幾撚勁喎！黐撚線！你戇撚鳩呢個？呢個仲唔望你先？屌！係啊，你信啦，我哋會有分噶啦。兩少得我有分啫喎。係你定少少啦，我最後你冇分。冇分啊！我最後冇分，我最後30秒跑出去啊！吹口哨。我一定會有分啊！我一定會有分。比叔係有啲狂噶，其實。哇！屌你哋咁撚黐線，真心戇鳩啊佢哋。點解可以做埋呢個效果？搞乜撚啦？吹個口哨嚟聽下先。好遠喎。唔遠喎。哇！你聾噶喎，你隻耳晚吹噶咯喎。終於有啦。晚吹喎。係啊，晚吹噶咯喎。你聽到嗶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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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嗶咁樣咯喎。唔好比叔有分，但係隊仔係冇分。我最後30秒我一定跑，我冇分我一定跑出嚟。喂，你唔好嘈住先，我聽唔到口哨啫，你喺度講嘢。睇下先，邊度啊？冇嘅。誒，呢度好似有啦。喂，好近咯，喺呢度噶咯。呢
知道啊？黐撚線啊！我哋40秒轉位啊，不如好嘛？睇定先。啊，我轉啦。轉位咁撚斷，屌！喺你面前俾你追住你殺啊！屌！乜撚啊？戇我冇鳩啊！分啊！大型撚狗現場喎！啊！奕 Sir 你望一望其實我啊！喂，佢哋係完全係喂，隊老師你包艇啦！屌！奕 Sir 你快少啲望住我啦！我跟緊你㗎啦，奕 Sir。知你喺邊？呢度啊，撚望我。狗啊！撚狗啊！屌！破唔到啊！隊老師包艇啊！邊度喂，你做假唔好做得咁撚明顯啦！屌！我追住佢跑，我追住佢跑㗎啦。上唔到去喎。喂，我唔知點輸喎呢度，明顯啲先。嗱呢個位咧，好進行畫作模式喎。呢個位一定準備驗係呢隻色眼，開個靚盤先咯，捉幾多個啊？我諗住五個全清喎，觀眾。個全職你得唔得啊，對老師？你真，我第一個啊捉梁師傅頂佢個肺。喂，控制得學街點樣落去啊？降落，降唔到落嘅，梁少似含撚，唔撚係嘛？點解啊？梵高會搞唔掂。好未啊？你睇路啊！好，哎呀，嚟啦！唉，屌你個閪喎！梵高搞乜撚啊？我一定望一望呢啲位噶啦，講真嗱，呢啲位咧，我之前扮過馬丁路德金吓。邊個係馬丁路德金？自己行出嚟，你食屎啊！馬丁路德金，話 J 話撚，講起我啊！馬丁路德金，我之前扮過一次，我一定 check 啊！講真，點解我貼唔到埲牆？屌你梵高喺度做乜撚嘢啊？都做乜鳩喺度？梵高想點啊？笑乜出啊笑，頂你！梵高好撚戇鳩，梵高真係好撚戇鳩喎！但係都冇分喎。明明個位好撚揚，但係冇分啊！梵高屌你梵高咁樣錯唔到分個梵高，屌你！梵高搞乜撚嘢啊？喂，好乸大聲喎個廳，我頂佢啊！踢緊大把人㗎啦！哇，呢啲好遠啊，唔記得住。 2萬啊！呢個位噶咯喎，哇，好啦大聲喎，會唔會喺啲波度啊？哇！唉食屎啊！屌你老味！嚇撚死！冇人見到你啊，梵高！梵高冇人見到你，繼續坐啦！屌！等先。梵高走佬，好似幾好喎呢個位。我係咪完全冇見過梵高啊？我想問我係冇去過佢間房啊，定係有，不過你佢少撚到哭啊！因為佢好撚少啊。你唔會睇你梵高繼續坐喺入邊得㗎啦，梵高唔撚使出嚟啊！有機會睇到嘅，而家有機會睇到嘅。而家梵高少到嘔，佢仲未撚識玩啊！梵高有10分，有10分有10分。因為佢都係冇用噶喎，佢都係要坐房噶喎。有嚿屎跌咗落地啊！梵高有嚿屎跌咗落地啊！仆街，梵高加分啊！屌你啊！都加咁分，唔係啊！但係梵高都係最低分啊！哇，撚到爭啲，梵高繼續坐，梵高屌你爭啲俾梵高過撚咗啊！張 Sir 勁撚廢啊！真心累，真心累。梵高想點啊？喺邊撚度啊？屌你！我轉個轉位俾你揾啦。玩咩？梁師傅畫咩啊？我望一望先。梵高係梁師傅啊嘛。係啊，係啊，高你真係有病。點啊？冇問題啊！認真隱形級數啊呢個，屌！喂師傅過嚟我嗰邊啦，屌你！但我仲未見到梵高個名喎，屌我唔撚到啊！梵高去咗邊啊？你睇先。死啊！我隱咗形啊！梵高入面冇分啊！呢個位，屌！唔係啊，佢成日揾埋啲沼位。屌咁！喂師傅出嚟！我行翻出嚟啊！喂師傅！你行翻去原本個位啊！喂師傅，你唔好你死梵高死開啦！頂，我行翻我本身個位。後邊啊！喂師傅，後邊呢度啊！都有0分啊！呢度啊！呢度啊！呢度啊！跑！你屌喂！屌啊！高啊！仔喎，對仔最低啊！時間差不多。過得去啦係嘛？屌！好。有冇分？有冇分？有冇分？屌你，梵高喺邊啊？喂，你望下我啦！屌！對誰咧？我唔知啊。哇！哇！嚇撚死啊！我屌！點解梵高好撚勁喎？
老實講，我畫得好乸靚啊，認真，我畫得好乸靚，我一模一樣級數。喂，等先，等先，等先，你老味，冇咁玩笑原來。點解梵高插分啊？真係玩 CS 喎。屌你！你寫真屌啊！大哥，我哋差隻狗咁喺佢面前係咁跑，好似都贏緊喎！我屌！哇，對老師原來都幾勁喎。我好乸似啊！對老師好撚勁喎，真係。對老師，哇，好靚喎，對老師你畫得。哇！我屌你對老師，你揾到未啊？要直接行我出嚟。出嚟同你玩真。嘅努力。 JJ，我屌啊！你下次都見唔撚到，見唔到啊！喺我面前，係啊，我屌！我屌啊！好撚勁，但係啲分都唔夠梵高咁多。你好撚照喎，JJ。喺正我面前，你吹下口哨先啦，有少少師兄，你照到嘔啊！你俾最撚照嗰個 The Sir 威翻次啦，仆街！見到咯喎！仆街喺呢度啊！應該，我屌你老味！屌！好難控制嗰個位㗎。好，喂，好難吞啊！唉，佢又陷入太深啦。得，喂有觀眾叫我提奕 Sir，奕 Sir 你而家唔喺 B 入邊喎，吓，你 B 嘅隊友啦戇。鳩啊！B 啊！我屌啊！走開啦，梵高！我做嘢唔使你教啊。OK，唔緊要嘅，我 idea 一樣啊。喂，你行開少少啦，喂。哇！屌你，我淨係喺度控呢個位，我已經係冇晒時間啦，好撚屌喎！定係我咁樣算啊？是但啦，係嘛？可以，你哋咁樣都話可以，黐線嘅，咁都得啊？好撚多人弱智喎，呢個有少少當對上弱智級數喎。講真，當對上弱智先。喂呢個，哇！屌你呢個！屌啊！畫個哚啊！呢個我見到佢寫住個哚字，我頂佢。好撚囂張啊！嗱，我已經有幾個玩家係當對上弱智噶啦。見到啊呢度啊，食屎啊呢個！你啲食屎啊！有幾個玩家係當對上弱智啊？單兩件，比叔同埋梵高。梵高呢個位要死啦，係嘛？梵高，我望梵高要死㗎啦！梵高差唔多噶啦。梵高唔死有梁少入。但係我望好信少，睇嚟我望好少梁少都入梵高喎，係。喂，入咗啦，入咗啦。講真，想坐耐少少房啊！屌，我想坐耐少少房啊！我唔俾人坐房，仆街比叔都死埋啦！喂，講真，二孖筋啊，嗰個位都原來係勁㗎，我呢個位，我懷疑佢完場都未必揾到。梵高係隱蔽嘅夠，嗰角度幾好，係呢啲位置嘅咯喎。嗰角度行埋去係睇唔到嘅。好撚勁啊！梵高，佢又唔會陷入太深呢下先勁喎。哇！ review 啊！我頂你個肺。咁啊，當對上約資料啦，已經係。係呢啲位嘅咯廢撚到啊！咁都睇唔到㗎。喎。喺邊啊？好撚照啊！我慢嘅，我真係睇唔到喎。真係慢啦，真係慢啊！哇，好高分啊佢。係咁刷，係咁刷啊！屌，第一名啊！第一名啊！我鳩射，開始鳩射啊！路修成路啊！路修成路。大型撚狗現場啊！你望入不撚嘢啊！貼地少少啦，我屌你！哇！我真係屌咯！我真係屌！喂，對老師，你可能要換一個眼鏡，你要驗眼加驗腦喎！換一個眼鏡先。屌差啲，唔使廢死。撚到，廢成弱智啊 OK，唉，又要走啦，屌！你想唔想組合技啊？其實係可以㗎。 Let's go，Let's go。你過嚟我度啊！你過嚟我度啊！過嚟！好啊喺邊啊？減2。嚇，跟住咧，跟住。我一齊啊！哦，好啊。就好似好揚喎。唔係咩？你大佬組合技咩叫組合技啫？冇事啊，你定少少啦。你試一試要差唔多啦。我金屬感1.0，粗糙到0.51。如果你講到咁，係人都揾金屬感啦。屌你啊！你都戇鳩啊！走。屌你戇鳩仔！
走啊走啊佢走啊！唔知啊，你信啦，比叔，比叔你信啦，喂，翻嚟啊，比叔翻嚟啊，搞唔掂。唔係我哋揸一個啊喂，揸一個，得個啊，冇人救啊，救命啊！邊度啊？屌，我過嚟。快啲過嚟啊！揸一個啊！我好飯糕啊，快救啊！快啲啊！快呢邊啊，梁師傅！快救啊！大佬啊，我做個鼻啊！ 3秒啊，屌！收到。屌你比叔咁！比叔臨場仲未定少少啦！屌你揾埋啲屌位，最後比叔仆街！俾我睇下最後。放棄我哋揾埋啲屌位，屌你同米師傅，打亂咗節奏啊！同米師傅同級，唉，嚟開波！唉，屌你比叔！亂撚晒成個節奏，唉！屌你比叔嗰邊做緊乜？喂，怪歐你咩事啊？怪歐，我唔知啊，你快手搞咯！快啲啦，快啲！仆街！得唔得？得啦！你自己調整一波，你自己調整一波。哦，好撚辛苦啊！喂，老師你邊啊？喂，唔使講嘢，跨歐煩交，同埋我3劍俠。你比叔仲跑緊，屌你！戇鳩！啊！點解你哋咁咩嘅？你哋咁真？喂，對老師嗰個咁撚靚嘅，你調色啦，你教一教啦，要少少調金屬感㗎。金屬感有幾多咧？屌你咪撚再講啦！揾隻金屬你嘢，屌我揾一揾先，我揾啲個金屬嘢先。你咪問啦！屌你老味！屌你自己調啦，係撚咁問仆街！屌你老母金屬感！屌你老味！我頂你梁師傅你梁師傅戇鳩！唔知咩料啦？你個街！屌你比叔仲喐緊，我有個角度見到。而家講金屬咁，佢係瞄住啲金屬位嚟望啊！屌你！呢度邊冇金屬，根本呢度屌！係啊，成個場都冇金屬，係乜咯，金屬得個感？快團個頂係，我頂你，你又講，啊！我做獵人就爽啊，殺人啊！有嚟啊，呢度我揾緊嗰嚿嘢，組合技下嚟，呢度組合技呢度，唔係多咗嗰啲去另外一個，多咗嗰啲去另外一個。組合技冇搞頭喎。有搞頭啊！唔係你整咗呢個樣先，你就整咗呢個樣先，或整咗呢個樣先。OK。喂，等陣先，邊個米師傅？米師傅邊個啊？誒，我就你，等我就你。可以再似啲翼上，你睇下我嗰個都好似，我嗰個基本上都似。你可以假價，你可以假價金屬度同粗土度。唔係比叔永遠都唔肯信嘅，講真。難信。你哋又話乜撚嘢金屬三兄弟啊？唔係金屬三兄弟啊，今次不是。如果你嘢俾你搞咗一半時間，就係唔知你做乜鳩。我睇你都唔夠信任，講真。見到你哋全部個樣都好撚認真畫畫，屌你！喂，等下先，易 Sir，你係收寶寶啊？依家係啊。哦，收寶寶啊？收唔收寶好咧？我反而覺得你收寶有少少咯，我跟你收少少。大家話好味，仲有20秒。OK，有冇人一出嚟就可以俾我見到啊？喂，鄧 Sir，你唔識你唔好搞啊，不如。好嘅，收到，等。好甩柒啊！等我一陣先，你等我一陣，得，我搞佢先。有冇人啊？響兩句嚟聽下先。唔係啊，但係個問題係我同你唔一樣啊！依家易老師，咩啊？唔係啊，我唔搞啲嘢，我同你唔一樣啊！哇，你死啊嘛！唔係啊，認真，我哋兩個都係做好基本就夠啦，我覺得認真。我屌！屌你！哇，屌咁都揾到！屌你老味金屬感！真心好撚勁，真心好撚勁。如果你哋金屬係揦嘢噶啦，仲有我冇？唔講乜鬼金屬咁食屎狗一講啊！即刻牛，我頂你係。屌你喺邊撚度啊？係老師一定揾唔到認真，佢用為一體級數，佢用為一體級數啊！屌你快有咁樣！快有黐啦，屌我黐啦！頂你個口！我屌！屌你老味怪牛，食屎啊！笑啦！屌你畢加索喺邊撚度啊？係咪先？我只能夠講你呢一局足以寫入史書啊！你好啦，你玩得好勁，米師傅，你玩得好撚神，你好乸狂，我極度佩服你。揾到真係好撚癲。你真係好乸狂，屌
你，對老師根本就係畫得差，畫得差。我同你講咗啦，點解你畢加索喺邊一度啊？成黐線啊！好撚勁咯！幾分啊，好乸狂啊！但係梁少嗰只係最撚屌，乜好梁少嗰個好乸誇，誇，梁少嗰個好乸誇，融入家中級數啊！喺邊兩度？喂，老師你做乜撚嘢啊？真係嗰個畫工啊見真章喎！真係啊！屌，個畫工爭太遠啦！咁屌！哇，米師傅有病咩？自睇醫生嘅講真，米師傅。因為如果係解釋唔到啊！咁屌，只能夠黐孖筋嘅真係。我屌！米師傅，究竟你知唔知咩係組合技㗎？米師傅。我屌你啊！側邊咪一個，屌你！你有病！講真，個顏色嚟講，我真係想得係好啲嘅，其實。